今日咧又到 Fit 一世嘅時間啦。今日咧最重要咧就係想同大家討論一下，究竟做咩嘢運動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心情啦比較舒暢啊，可以舒心一啲。咁大家都知咧，即係運動係公認對我哋咧情緒係有幫助。不過究竟做啲乜嘢運動對我哋情緒最好嘅呢？咁啦，當然你有啲朋友一諗就話：哇！我要跑步，或者我咧要去做 boxing，佢要發泄出嚟，定係我去踩單車啊，或者咧到太極。咁咧，大家不妨咧都將你嘅對你最好嘅運動，你覺得對情緒最好嘅運動喺聊天室度打出嚟。咁啊睇下咧，大家會打啲咩答案？咁當然真係因人而異嘅，咁我覺得咧，可能甚至乎連你嘅年齡一路隨住增長咧，所選擇嘅運動都唔同。不過我哋今日嘅討論咧，就係最近我揾咗啲嘅學術研究啦，咁我就分咗4個方向咧，就同大家去到講，咁啊會分別係講呢個運動嘅種類啦、運動嘅強度啦，跟住究竟喺邊一個地方做運動好，定係一個人定一班人做運動好啊？咁跟住之後咧，就會再送多2個 tips 俾大家咧，係一啲嘅小運動，令到大家喺寫字樓都做得到，去到改善下我哋嘅情緒嘅。好啦，咁啊首先我哋就進入第一個嘅種類啦，就係運動種類啊。咁呢一個方向我哋咧就分咗3個嘅運動種類。第一個就係大量運動，即係譬如乜嘢踩單車啦、跑步啦、游水啦，或者快步走呢一啲。咁而呢一啲嘅運動咧，都係可以做咩咧？就係幫我哋提升我哋嘅快樂荷爾蒙，即係好似多巴胺啊、安多酚啊呢一啲啊，大家聽落去都知咧，就係令到我哋咧開心啦、愉悅感會提升嘅。咁亦都大量運動可以幫我哋咧提升，即係提高分泌呢個血清素。咁啊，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哇！如果血清素夠咧，我哋咧成個人嘅焦慮感會減低啦，我哋嘅幸福感亦都可能有啲嘅上升嘅喎。咁當然咧，大量運動亦都可以幫我哋咧降低我哋嘅皮質醇啊，皮質醇即係壓力荷爾蒙。咁所以咧，當我哋去到運動嘅時候，佢亦都可以幫我哋減壓啦。咁所以當研究顯示咧，就係當我哋如果可以有規律，亦都係長期咁樣咧進行大量運動咧，可以去做輔助呢一個輕度同中度嘅抑鬱症嘅治療嘅。咁我哋亦都叫呢啲做生活醫學啊。咁因為咧而家好多咧都係講緊生活醫學係乜嘢嚟嘅咧？就係我哋一啲生活習慣、飲食習慣、運動習慣裏邊做一啲嘅調節，輔助我哋咧去更改或者糾正或者係叫做改善咧我哋嘅健康狀態。好啦，咁啊呢一個就係關於大量運動。咁第2個就係阻力運動，即係譬如係乜嘢啊？舉重啦、深蹲啦、平板支撐啦、拉橡筋帶呢一啲。咁呢啲運動咧可以幫我哋提升對自己嘅掌控感啊，亦都係咧嗰個嘅信心。啊！當大家諗下，我最初可能平板支撐啦，或者舉重咧，最初都唔係舉得好，又或者平板支撐為例，我只係最初5秒，跟住10秒，跟住去到1分鐘，係咪成個對身體嘅掌控感啦，同埋我哋嘅自信心咧，都會提升嘅。好啦，咁啊，除咗可以增加呢個之外咧，亦都可以咧幫我哋咧去提升抗壓力嘅呢一個能力嘅。因為做大量運動咧，可以幫我哋咧去到強化或者提升咧我哋中樞神經嘅調節嘅功能，令到我哋咧對抗壓力咧係可以提升。咁同時咧就係有研究指出咧，如果我哋去到做阻力嘅訓練，對於一啲中老年人或者叫隨住年齡而增長所產生嘅一啲嘅焦慮感啦，係會減輕嘅啊。咁所以咧亦都係可以咧顯著降低咧呢個抑鬱症嘅症狀。咁呢個就係阻力訓練。咁第3類嘅運動想同大家講啲乜嘢咧？就係身心運動。譬如瑜伽啦、太極啊、氣功呢一啲。咁而呢啲身心運動咧，好多時候咧就係呢啲動作係要配合埋呼吸，同埋好多時候要同我哋身體咧係會多啲嘅連接啊。咁所以呢啲嘅身心運動對我哋有咩好咧？其實咧佢就係可以令到我哋提升呢一個副交感神經嘅活躍度，即係令到我哋咧個人放鬆落嚟。當我哋情緒得以放鬆嘅時候，壓力咧亦都會減低一啲。咁啊，同時咧，呢個身心運動亦都係好多時候係講咩正念，即係 mindfulness，就係令到我哋咧
唔好再諗一啲腦中好多千絲萬縷嘅一啲嘅問題啊，或者碌去到諗好多個嘢，而係令到我哋活在當下，將我哋帶翻去而家嘅呢個 moment。咁咧有好多抑鬱症嘅病人咧，佢哋好多時候都有一個叫做反芻思考，就係咧係不停咁轉牛角尖，喺啲嘅負面嘅信息啊，或者呢個諗法裏邊咧不停咁轉。咁而 mindfulness 我正念咧就可以將我哋抽離，就帶到我哋去現在啊。咁所以咧亦都可以咧係減輕呢個抑鬱症嘅症狀啊，亦都係喺研究發現咧，對於老年人咧嘅呢一個嘅狀況咧係比較有效嘅啊。咁所以咧就呢3類嘅運動都會見到咧係可以對情緒咧有唔同方向嘅改善啊。咁啊當然啦，你話而家研究嚟到睇咧，就係將帶氧運動混合埋身心運動咧，係令到我哋提升我哋情緒嘅調節能力咧係最好嘅。即係你話哇，我俾人激到好嬲，跟住之後咧，我要盡快去將自己嘅情緒調適落嚟咧，係帶氧運動再加埋身心運動嘅結合，長期底下咧，我哋嘅呢個能力就會有所提升啦。好啦，咁啊當然研究都有話講，佢可能會有啲不足嘅，因為大家會見到呢個研究咧，其實咧係用瑜伽嘅其中一套嘅方法去到進行啊。咁當然我淨係講瑜伽都有唔同嘅方案去可以做，或者唔同嘅派系。咁所以咧呢度只係純粹俾大家一個嘅諗法啊。如果我去做呢啲運動咧，可能都會有唔同嘅好處。好啦，跟住咧就到運動強度啦。咁運動強度咧，我先講低強度嘅運動，即係話你稍為有少少心跳加速，譬如我去到行路咁樣到計啦。咁咧佢唔會心跳好快嘅。好啦，咁呢啲嘅類型嘅運動咧，都可以令到我哋減少一啲嘅負面情緒啦，同時咧令到我哋嘅心理韌性咧係會有啲嘅提升。咁啊，跟住我講高強度先。咁高強度咧就係你嘅心跳超過70%，去到90幾%，即係咧你係喘氣喘到咧連字都唔想講，或者只可以講到單字，你唱唔到首歌，講唔到句子嘅呢一個狀況。咁咧，如果去到呢個嘅程度高強度咧，可能對我哋嘅情緒可以係正面，亦都可以係負面嘅。咁啊，正面嘅時候就係幫我哋提升咧我哋成個嘅抗壓能力，但係負面係點解啊？就係因為當我哋咧係即係長時間喺呢個高強度嘅訓練裏邊咧，可能會帶俾我哋咧一啲嘅心理壓力，咁就令到咧我哋嘅皮質醇係偏高啊。咁嘅時候亦都會對我哋身體冇咁好啊，因為你個壓力咁又大咗，緊張咗啦，又都焦慮咗。咁而中強度咧就係普遍嘅研究顯示都係中等強度，即係咩運動咧？就係我哋嘅心跳係大概60至到70% 嘅心跳量。咁亦都係你可能係做緊運動嘅時候都仲可以講到句子嘅。咁呢個大概咧就係中等強度嘅運動量啦。咁亦都係咧會可以好有效咁樣咧去到調適我哋嘅情緒，去到提升我哋嘅活力啦，亦都降低我哋嘅焦慮感啊。咁所以頭先講咗運動種類、運動強度，咁所以咧簡單一個比較少嘅總結先呢度，咁就係喐好過唔喐。你喐咧，我哋嘅情緒都會有幫助嘅。咁當然啦，你話我哋逢星期五朝頭早11點至到12點半咧，都係一個運動班。咁係結合咗咩咧？帶氧運動啦、拍打啦、肌力訓練啦。其實主力咧係做肌力訓練嘅。咁我哋當去到咧做呢個肌力訓練嘅時候，除咗仲有呢個咩拉筋啦都會係包括喺裏邊。咁所以一個嘅1小時比較完整、比較平衡嘅運動咧，就帶俾大家除咗可以遠離呢個肌少症之外，肌少症暫時冇藥醫嘅，係啦。咁真係咧需要靠運動啦同飲食嘅調節，咁亦都可以咧令到大家身心放鬆。有興趣咧就可以問下我哋多啲嘅資料點樣參加。好啦，跟住去到第3個環節啦，就係究竟我喺邊度做運動？我究竟係室外做運動好啊，定係做室內嘅運動好咧？咁咧，我相信都唔使我講啦，大家都知室外係會好過室內嘅。咁室外運動咧，亦都可以稱為咩咧？綠色運動啊，有啲人咁講。咁咧，起碼我去到一個郊外嘅環境或者室外嘅環境咧，我哋五感上邊係會比較多刺激嘅。即係未必係五感全部啦，咁但係起碼係咪可能會聽到風聲，會聽到鳥鳴，跟住亦都可以聞咧，會聞到啲泥土味啦、花香味啦、青草味啦。咁我哋亦都會係望到咧一啲綠色嘅嘢或者水嘅嘢。咁所以咧，對於我哋呢啲感覺，甚至乎我如果係行一啲嘅草地嘅時候，係咪會有啲唔同嘅一啲嘅觸感啊？
咁啊，當然啦，你未必會食嘢嘅，係咪？但係你擘大口可能有啲風吹入嚟。好啦，講笑。咁所以咧，當我哋喺一個戶外嘅環境對比喺室內嘅環境有啲乜嘢好處啊？就係我哋嘅五感有啲刺激，同時咧就遠離咗我哋室內一啲對我哋嘅大腦一啲嘅高壓專注嘅環境。去到室外，你可能目光會比較散漫咁樣咧，係欣賞緊唔同嘅風景、唔同嘅感覺，咁就可以咧令到我哋咧壓力就慢慢放低，令到大腦疲勞亦都可以降低。呢個係戶外運動嘅好處。咁當然仲有嘅就係，如果有日光曬落嚟嘅時候，我哋亦都可以調節我哋嘅生理時鐘，等我哋嘅睡眠質素會有啲嘅提升，有啲嘅改善。咁咧同時間亦都有研究指出，如果我喺公園散步，同我喺跑步機室內跑步機去跑步，唔係跑步係散步同樣嘅運動嘅強度都係一樣嘅時候，只不過一個戶外，一個喺室內，會發現喺公園散步嘅人咧，佢哋個皮質醇嘅下降指數咧係會快過喺跑步機上面嘅人，亦都同時間佢做完運動之後嗰個嘅愉悅感咧係會長過我哋咧喺室內做運動嘅人嚟嘅。咁所以如果有得揀嘅話，大家最好咧都係揀一啲戶外嘅地方咧去做運動啦。好啦，咁跟住之後最後一個就係乜嘢啊？究竟一個人定一班人好咧？咁我相信都唔使點樣解釋，係咪？咁大家都知咧，即係我哋人類係一個社會嘅動物嚟嘅，咁所以咧真係一個好嘅社群，有社會嘅支持，有人交流咧，絕對係對我哋嘅情緒係有幫助。咁當然前提係你嗰班人係正面積極嘅時候咧，咁對我哋嘅情緒絕對係好強嘅支援。咁所以當我哋進行一啲嘅集體運動嘅時候咧，可能咧對我哋嘅情緒幫助咧係會更好。咁喺中國內地咧有一個叫做美好生活嘅研究去到研究人嘅健康指數，咁咧係超過1萬人嘅一個研究啦。咁佢就發現追蹤咗呢1萬人，如果佢哋係已經有超過3年嘅時間，而每個星期係有3至5次嘅呢一啲嘅群體活動咧，佢哋整體嘅健康指數咧係會比其他人咧係為高嘅。咁亦都同時間，如果呢班人佢哋係有參加一啲嘅興趣小組為例啦，咁咧亦都同佢哋參加呢啲興趣小組咧嘅呢班人咧，佢哋有90%咧係會覺得幸福感啦、快活感咧係開心咧係會比較高嘅，有90%人都會覺得係有呢啲感覺。但係同期嘅其他嘅人次咧就會發現有40%咧都係喺一個生活嘅壓力啦，又或者一啲嘅情緒唔開心嘅時間喺裏邊咁所以咧係咪會見到咧一班人一齊去做嘢咧？其實咧或者一齊活動咧，其實對情緒係絕對有幫助咁所以我哋講咗4樣嘢咯喎，咁所以臨尾你話哇，我都想一班人去活動咧，做一個 promotion。咁我哋嚟緊咧喺5月25日星期一公眾假期嚟嘅，咁我哋就會朝頭早一齊去行將軍澳嘅小夏威夷徑，咁咧又可以戶外啦，又可以一班人啦，一路輕輕鬆鬆一路去到交流嘅時候咧，咁呢個運動絕對都可以幫大家調適我哋嘅情緒。咁當然啦，頭先我想講做運動係咪可以幫我哋分泌血清素多巴胺安多酚呢啲？但係呢一啲嘅荷爾蒙其實佢都有原材料做嘅啫喎。你頭先話講運動係促進佢哋釋放，但係佢哋嘅釋放我係咪都要有材料做出嚟先啊？咁呢啲材料係咩嚟㗎？咁就係我哋食啲咩落肚啦，即係我哋食嘅營養。當我哋營養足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可以咧去到做到呢啲荷爾蒙出嚟，然之後你做運動先至可以釋放到佢哋出嚟咁所以咧飲食嘅配合非常之重要。咁我今日就唔涉獵呢個範圍啦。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咧早2個星期嘅 mini talk， 就係阿 Melissa 我哋嘅營養師去同大家分享點樣4個步驟由呢個呢個心累變心舒舒暢嘅舒。好啦，咁最後咧就送多2個 tips 俾大家，咁咧就係教大家咧2個8段咁嘅一個動作，令到我哋咧身心舒暢嘅。咁第一點解揀呢2個動作？首先係咩咧？你喺寫字樓好細嘅空間都做到，做完之後啲人都唔覺嘅，尤其是第一個動作。好啦，咁但係你又可以舒緩到你個心情。咁第一個動作係咩咧？5顱7雙往後朝咁5顱7雙咧，咁我今日就唔演繹啦。咁只係想講咧7雙咧，正正就係講我哋嘅情緒嘅傷害喎，裏邊有啲。咁所以當我哋
哋做呢個動作其實係點樣做嘅咧？咁你好簡單啦。如果你坐喺度做就得，你企喺度做又得。咁我哋將兩隻手慢慢，如果你坐喺度就慢慢升高啦嚇。咁企喺度嘅就慢慢升高，兩隻手向左右兩邊同。咁然之後個手掌大概就喺我哋嘅髖骨嘅位置。好啦，然之後咧我哋挺胸收腹坐直或者企直咧，因為慢慢我哋隻手指公而家向下，手錶向速嘅，慢慢向天，個手指公向天，個手掌向外旋。咁一路轉嘅時候，我哋個頭咧首先向左轉先啦，一路轉，條頸扭到最盡。咁啊，跟住隻眼咧亦都係睄到去最左邊。好啦，跟住之後我哋隻手慢慢轉翻落嚟，然之後我哋個頭咧又慢慢擺翻正向前方。好，跟住之後就另外一邊咯喎，就慢慢轉，跟住個頭慢慢向右轉，個眼咧就望到最右邊。好啦，跟住再慢慢轉翻上嚟。好，咁我呢個咧係有少少快板嘅，咁大家咧可以咧就係轉到最盡嘅時候留一留時間嚇。咁詳細你話再想 detail 啲點樣做咧，咁我哋之後會開8段錦工作坊，大家又可以去睇下，留意下我哋幾時，或者你可以直接追問我哋幾時開啦。咁我想講呢個動作有啲咩好處啊？我哋咪話開心就係你個心要開啊。咁你當呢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亦都張開咗我哋嘅心胸個胸口亦都打開，個肺亦都開啲，咁即係個呼吸亦都會暢順啲。咁所以咧都係一個開心嘅動作嚟嘅。咁你就唔會咁屈喺度咯。好啦，咁第二個動作我哋叫做呢個雙手托肩離三焦，都係啦，企喺度或者你坐喺度都得嘅，兩隻腳就同我哋嘅膊頭差唔多闊啦，兩隻手疊埋，然之後向上推，我哋去到心口呢個正中間嘅位置，反掌向上望，向上望嘅時候就呼氣，跟住之後呢個頭向天望。好，跟住之後我哋將個頭擺翻正，望正前方，兩隻手繼續向上舉，請你保持挺胸收腹嘅，跟住兩隻手臂咧夾住我哋耳仔啦，最好係啦，然之後掌根發力向天，跟住慢慢呼氣就向下落翻嚟。咁你可以做幾次咯。咁呢個動作係咩啊？離三焦三焦咧，亦都係對應咧就係我哋內分泌系統。咁佢其實咧就可以幫助我哋調節呢個自律神經咁所以咧亦都可以幫我哋舒壓。咁咧今日就俾呢2個 tips 大家，咁希望嚟緊咧喺唔同嘅活動咧都見到大家，咁多啲嚟我哋 Empower 嘅活動，令到大家咧都真係可以咧身心智提升，亦都可以一班正面積極嘅人圍埋一齊咧，我哋嘅情緒健康咧就有保障啦。咁下次再見大家，拜拜。